又係我陳修儀咯。今日咧我就會主要咧介紹一本詞典咧，俾一啲小學至到初中嘅一啲同學嘅一本詞典㗎。咁呢本咧就叫做牛津中文初階詞典。咁其實呢本詞典咧入邊咧有好多呢啲咩部首啊嗰啲嘢嘅。咁咧就係部首已經佔咗好多頁啦，你睇一睇。咁佢又清楚分明啦，筆畫或者其他部首，或者一啲 page 嘅一啲咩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好明顯嘅一啲字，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啦。仲有一啲拼音可以話俾大家聽嘅。唔好意思，因為我屋企比較多人，係墜機。咁咧都祝願大家啦，新嘅一年咧就所有嘅人啦都青春常駐，身體健康，特別同學啦或者一啲小朋友咧就學業進步，出入平安，合家平安。咁我本身咧係信佛噶啦。咁其實我好中意Hello Kitty 噶啦。咁 Hello Kitty 咧佢咧就考下你哋啊 ，Hello Kitty 點解會死㗎？咁你哋可以喺嗰個評論嗰度到嗰度寫俾我或者其他嘢啦嚇。咁歡迎你哋喺評論嗰度去評論我啦，我亦都唔會介意你哋啲評論，反而我會好好咁改善，好好咁樣自我反省。好啦，我哋又聽首歌咯喎。離開這一刻感覺不會忘記，朋友抱擁告別，明天各自遠飛，難得並沒傷感，依依不捨顧慮，重拾昨天樂趣一堆，曾經每一天相約找美麗去陶醉，美的故事互相勉勵去追，曾經望着天。好啦，我哋又翻嚟咯喎。其實詞典同字典有咩分別呢？詞典呢就係可以逐隻字幫你去揾，詞語咁樣去幫你揾。字典呢就係逐隻字咁樣去幫你哋揾嘅。大家想唔想聽下巨龍？我記得係巨龍嗰首主題曲。等我陣啊！但係聽到呢首咁懷罪